歡迎大家嚟到 Music Pantry 音樂吹水間，我哋係大家嘅主持高立同埋微塵。大家好，咁我哋係一個專門講廣東歌嘅頻道，同大家吹下水講下廣東歌嘅。咁嗱，到咗年尾啦，又代表咧叱咤樂壇頒獎禮咧又就快舉行咯喎。咁今年咧我哋繼續咧會為大家預測賽果嘅。咁今年咧我哋就打算淨係預測部分獎項嘅賽果啦。咁睇下同你哋嘅心水有冇相似嘅地方咯嗱，咁啊舊年咧就爆大冷啦。咁啊當大家以為 J 風咧就一定贏硬藍金啊之類嘅獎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殺出一個 Ian 喎。咁啊好多人咧都即係幫呢個 J 風咧唔抵啦。咁今年究竟 J 風可唔可以成功復仇咧？嗱，咁我哋就睇下男歌手三甲嘅預測咯喎。咁金獎方面咧就好大機會係 J 風馮允謙啦，銀獎咧就係 MC 張天賦，銅獎咧就嚟到 Jason 陳柏宇啦。咁我哋首先就講下 J 風先啦。咁經過咗今年年初頒獎禮嘅藍金爆冷賽果之後咧，其實坊間一直都有聲音咧，就係希望商台可以認真咁還翻個獎俾 J 風嘅。嗱，雖然商台咧就未必想俾坊間嘅輿論拖住去走啦，咁但係 J 風其實成年嗰個歌曲嘅播放率，即係我哋成日講嘅 AP 啦，都已經累積超過400，而佢係唯一一個即係歌手係累積到咁高嘅一個 AP 嘅，咁所以咧佢都其實有好大機會攞翻，即係舊年佢應該攞嗰個藍金同埋唱作人金獎嘅。嗱，不過咧去到呢一剎那，即係年尾啦嚇，其實坊間都有啲人咧係會提醒翻大家嘅喎，始終都未到出年1月1號啦。咁 J 風仲未真正行上個台度攞獎噶嘛，即係嗰個坊間嘅聲音就係建議大家都唔好抱太大期望住啦，即係以免萬一即係唔好彩啊出現掉獎嘅話，咁就會再次跌到成地眼鏡啦。至於銀獎咧，就90%都係 MC 噶啦，原因之一咧就係佢最近個作品168.5就獲得電台熱播，咁就算商台萬一即係將呢首歌定性為合唱歌都好啦，然後要將相關嘅 AP 除2，咁但係因為歌曲喺榜上面嘅成績播得好理想啊，咁其實就抵消咗 AP 除2呢個問題嘅，所以咧最後都促成到 MC 喺全年所得嘅總 AP 咧，其實係僅次於 J 風，應該大概有超過370嘅 AP 嘅。咁當然啦 ，MC 嘅唱片公司都好想佢今次至少都攞到個藍銀嘅，既可以為佢出年過唱造勢啦，同時咧亦都係出年嗰個爭藍金咧鋪路嘅。今年以藍金為奮鬥目標嘅陳柏宇咧，就算並唔係每首派台歌都攞到好嘅成績，但係佢 AP 加起嚟咧，總算都冇令到佢嘅 fans 太過失望嘅。可能陳柏宇最後就會得到男童同埋叱咤10大嘅其中一個席位。不過如果佢同公司嘅女團最終成為生力軍嘅組合金獎得主嘅話，咁陳柏宇咧最後會唔會被逼放出一個獎出嚟呢？如果最後只係保得住個10大之一，咁樣喺調獎之下，男童嗰個獎嘅得主就可能會係喺今年做咗拉闊同埋開咗10場討論度好高嘅紅館歌唱，而 AP 同陳柏宇相差唔係太多嘅林家謙啦。咁今年開完演唱會，整體成績都唔錯嘅林家謙，今年會唔會真係跌出三甲呢？林家謙今年嘅表現都稱得上係保持佢一貫嘅水準嘅，甚至有意見就話佢嘅作品今年整體上其實比舊年嘅作品仲要好，即係個狀態回勇啦。咁就算佢最後同男歌手三甲無緣都好，不過佢自從喺2020年首次同時進入最男同最歌嘅最後5強之後咧，需要等到今年2025啦，先至可以再次同時躋身呢兩個投票獎嘅最後5強喎。咁或者喺佢心目中，佢覺得自己喺呢兩個投票獎已經贏咗㗎啦。更何況喺呢一剎那，佢仲係唱作人銀獎同幕後作曲人獎嘅大熱添，咁都算係對得起佢本業啦。咁林家謙遲到去12月29號先至推出新歌都可以睇到佢係志不在此啦。咁好啦，講緊女歌手方面啦。咁陳蕾今次又可唔可以成功反底呢？嗱，咁我哋再睇下女歌手三甲個預測啦。金獎咧就好大機會係 Jennie 嘅，銀獎咧就應該係陳蕾㗎啦，銅獎咧就係 Jace 陳海詠。嗱，相對於男三甲早期嗰個混亂局勢咧，其實今年女三甲嘅情況都算係明朗嘅喎。點解咁講呢？因為 Jennie 喺較早嘅時段其實已經女金在手，即係大家都估佢係女金㗎啦，即係鎖定呢個身份㗎啦。反而陳蕾同埋 Jace 咧都係慢慢喺後面咧先趕翻上嚟嘅。咁陳蕾重整旗鼓，重新出發咧，可以得到女銀嘅話，都算係對佢嘅樂迷有交代啦。咁 Jace 嘅女童咧，
或多或少都有助佢保持個人氣，繼續喺獨立歌手路上面繼續行嘅。咁Jennie 喺全民造星嘅表現咧，我相信都係幫佢提升咗氣勢嘅。嗱，咁我哋講下組合嘅三甲預測啦。金獎咧就應該係 Collar 啦，銀獎就係 Pandora，銅獎咧就係 The Hearst 嘅。嗱，呢一部分其實個懸念係喺銅獎嗰個席位度嘅喎，因為 Rubberband 同埋 Dear Jane 咧都曾經係銅獎嘅熱門之選嚟嘅。咁不過商台喺12月嘅時候咧就狂播 The Hearst 嘅歌啦，咁令到呢隊樂隊嘅 AP 咧就衝上去銅獎啦。甚至乎一度咧係即係坊間會覺得係咪助銅望銀㗎咁樣？咁其實無論結果係 Pandora 得到銀獎，The Hearst 有銅獎，抑或係要位置互調都好啦，都可以睇得出商台咧希望組合嗰個世界啊會隨之而出現一番新嘅氣象嘅。出年嘅拉闊演出單位咧會變得多啲選擇啦嘛。咁我都覺得係件好事嚟嘅，今年咧終於有啲新鮮感啦。嗱，我哋跟住睇下唱作人三甲啦，呢一個獎其實都多咗人重視嘅，即係近年嚟講。金獎咧應該就係 Jay Fung 啦，因為佢攞藍金啊嘛。銀獎咧就係林家謙啦，銅獎咧就係 Gareth T 湯令山。唱作人獎項嘅競爭越嚟越激烈啦。咁除咗常客 Jay Fung 同埋林家謙之外咧，終於見到新嘅得獎者名字咯，就係 Gareth T 啦。咁不過華納其實都有唔少唱作歌手嘅喎，譬如 Kiri T 啦，同埋 Gordon Flanders 啦。咁希望佢哋第時都可以爭取到更加好嘅成績，尤其是喺唱作人嘅世界嗰度。咁另外我都希望安仔陳建安同埋 Ian 陳翠妍咧都會得到更加理想嘅 AP 啦，咁就可以真正做到百花齊放啦。嗱，而家我哋講下生力軍女歌手三甲嘅預測啦。金獎應該就係 Constant 陳康體啦，銀獎咧就係 Amy Lo 盧慧敏，銅獎咧就係 Collar 嘅成員阿 Day 啦。嗱，而家到至尊歌嘅預測啦 ，Gareth T 嘅用背脊唱情歌咧，應該係頂頭大熱嚟㗎啦。而謝安琪嘅50-50咧，就係吊獎黑馬喎。咁我之前都提過啦，咁叱咤嘅至尊歌係有個至尊歌嘅格，咁一般情歌咧就比較難攞至尊歌，比較難啦，唔係一定唔會啊。咁舊年咧，當 Jay Fung 嘅 All That I Want 成為至尊歌大熱嘅時候咧，我已經提出呢一點㗎啦。最後果然 All That I Want 咧係攞唔到至尊歌嘅，反而係同樣係 Jay Fung，不過係另一首歌就係會再見的係攞至尊歌嘅。咁至少咧會再見的咧係比較接近至尊歌嗰個格咯。今年都係咁樣㗎，用背脊唱情歌唔係唔好啊，好流行嘅。咁但係咧睇落去就唔似係叱咤至尊歌中意嗰啲款咯。咁反而50-50咧係比較接近啲㗎。但係問題就係咧，近年謝安琪同埋商台嘅關係咧，其實係有啲疏離嘅。咁加上謝安琪又係獨立歌手咧，比較蝕底啦。咁所以我真係唔敢講啦。嗱，我哋講下另外一個獎咧，就係至尊碟啦。咁其實呢個獎咧，早到可能2-3個月前已經有人講話應該係 MC 嘅 Sweet and Sour 嘅，即係覺得即係 AP 又夠啊，咁同埋即係隻碟都唔錯啊質素。咁所以咧就大家個公認呢個獎應該係 MC 攞到㗎啦。不過年尾啊，林家謙咧就出碟啊，正式個實體碟未出嘅，但係出咗數碼版。咁點樣計啊？商台咁呢個咧就可能會影響到至尊碟嘅結果㗎嚇。而家我哋去投票獎項嗰度咯喎，咁最難咧就應該係 Anson Lo 盧瀚霆嘅。嗱，咁我就同你唱下反調先啦。我就覺得姜濤機會始終大啲嘅，因為佢啱啱舉行完演唱會，咁聲勢都比較強啲啦。嗱，最女咧我就估係 Stephy 鄧麗欣啦。咁我覺得咧，衛蘭都唔係冇機會嘅。咁但係無論 Stephy 同埋阿衛蘭攞獎咧，咁相信都係商台想複製舊年鄭秀文攞獎嗰個效果啦。咁最早咧應該係 Mirror 啦。咁我諗呢個冇懸念啦。嗱，我哋睇下最高啊，應該係姜濤嘅 On a Sunny Day 啦啩。咁雖然咧有啲網友係想集氣俾4月物語嘅嚇，咁不過睇嚟機會都唔大㗎啦。咁我估姜濤真係有機會咧係最歌嘅6連霸啦。好啦。以上所講咧，全部係我哋嘅睇法啫，唔知大家係咪認同咧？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咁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當然最緊要訂閱我哋頻道啦，多謝大家。